型咧升個台升上嚟，一上嚟見到你想喊，我即刻已經哎呀！喺呢度咧好開心因為大家都好中意嘉欣，同埋我同嘉欣其實喺私底下好多年前已經識嘅啦。嗰陣時我哋都係唔係好熟，但我哋識。但我已經知道呢個女仔咧係好需要被保護嘅。佢係好純，嗰種純潔咧係可以維持到依家都係咁純。但係嗰陣時咧好多年，我諗都20幾年，但係我都未，大家都未做媽咪。係嗰陣時，我覺得嘉欣咧係好純啦，好乾淨，真係好乾淨一個好 pure 嘅女仔。但係今日嘅嘉欣都一樣，但係咧佢有一股力量咧，可能真係做咗媽咪咧，睇到你保守住自己嘅小朋友嗰個力量咧係好大，所以我見到今日嘅你咧，我係好開心。同埋真係冇諗到會可以有機會喺你嘅演唱會嗰度同你一齊唱歌咯。咁同埋啱啱我喺個後台都聽到你以前細個都係比較即係自己一個或者冇咁 open 嘅。咁今天咧，我覺得佢係可以嘅，佢係好有力量嘅，亦都因為台下嘅你哋每一個人令到佢更加強大。上帝愛你，多謝。所以喺呢度咧，想送一首歌俾佢，希望大家一齊永遠支持佢，陪住佢一直走，直到永遠。送一首《任何天氣》俾嘉欣。